各位弟兄姊妹平安。咁今日有啲少少筆記嘅，咁派咗之後就開始分享下。有冇？你哋有冇？好多謝大家一齊咧嚟到支持讚美操喎，就多謝咧各區嘅牧長咧嚟到咧鼓勵我哋啊，感謝神。開始之前咧，我一齊先做個禱告。天父咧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俾我哋有福音，有你嘅天國嘅好訊息。今日咧，我哋再次嚟到運作嘅時候，願主嚟去教導我哋，俾我哋唔單止我哋明白，仲要我哋實踐喺我哋生活嘅當中。願主賜福我哋嘅時間，奉主耶穌基督聖名求，阿門。嗱咁今日咧，我哋講咧讚美操嘅福音使命。咁啊經文咧記載喺馬太福音5章13至16節嘅。嗱，大家一齊讀啊！你們是世上的鹽，鹽若失了味，怎能叫它再鹹呢？以後冇用，不過丟在外面，被人踐踏了。你們是世上的光，城造在山上是不能隱藏的。人點燈不放在斗底下，是放在燈台上，就照亮一家的人。你們的光也當這樣照在人前，叫他們看見你們的好行為，便將榮耀歸給你們在天上的父。嗱咁睇到咧，鹽咧係一個咧好特別嘅一樣嘢嚟㗎，係嘛？其實咧喺我日常生活裏冇咗鹽都唔得㗎喎。不過我哋今日講3種嘅情況啫，就係鹽嘅作用有潔淨啦，有調味啦，有防腐啦。咁可能覺得你話同我哋跳讚美操有乜關係咧？咁嚇嗱，呢個潔淨好重要㗎。你有潔淨嘅言語咧，係有咩好處咧嚇？即係當你講咗之後咧，啲人有啲好嘢。如果你所講嘅嘢，你講之後人諗埋就係啲唔好嘅嘢嘅話咧，就係你嘅言語唔得潔淨咯，係咪啊？嗱，譬如話咧，提彼此嚟提醒嗱，凡事不可結黨咁啊！你知道結黨係唔好嘅喎，咁啊，唔好貪圖虛浮嘅榮耀咁。係咧，要咧，只要全心謙卑，看別人比自己強咁啊！不要單顧自己嘅事，都去顧下別人嘅事。可能你聽咗時候，你覺得哇都難啲喎，有時話佢陣上嚟咧，咩都唔記得㗎咯喎，咁啊！不過耶穌話咧，唔緊要，你要求一樣嘢，就當以基督耶穌嘅心為心。以基督耶穌嘅心為心咧，你唔好以為咧好難喎，唔係，而係神樂意將佢嘅心賜俾我哋。俾我哋能夠咧喺佢嘅話語裏邊咧，能夠曉得咧，我哋要宣佈上帝潔淨嘅話語，以至我哋聽到嘅時候咧，都能夠知道下一步咧係會點樣做法嘅。因為你知道你跳讚美操嘅時候咧，其實咧都好矚目㗎。嗱，我每次着件讚美操嘅衫嘅時候咧，有啲人而家話：哎呀，陳太你後生咗好多啊！咁啊，我真係幾開心啊！我話係咩？係啊！我頭先以為邊一個人入嚟？咁即係咁即係有運動氣質，你就好後生喎！喂，原來係你嚟㗎咁我就話：不過平時好老嘅咩？咁啊，佢話唔係，不過着件讚美操嘅衫咧就後生啲，有活力嘅。咁你日日都有活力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嗰套衫咧都幾緊要嘅咁嚇。咁亦都係俾我哋知道咧，原來一本你咁受人注目嘅時候咧，你更加知你一言一行咧係好需要咧潔淨，講得好嘅嘢。習慣都鼓勵自己先得嘅喎，係咪啊？好啦，調味點解讚美操裏邊或者喺我哋嘅信仰裏邊點樣嚟突出嚟嘅咧？咁啊，調味咧係講得欣賞人，即係令到嗰樣嘢咧係更加好味。嗰個人應該好嘅啦，不過你再次鼓勵下佢，就更加之好。嗱，欣賞人咧有一個音嘅喎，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咧？我上次想同大家講過咧，欣賞人咧梗有個語音詞嘅，真係幾好喎，係咪啊？即係你冇話真係幾好喎，咁咪唔係噶嘛，係咪先嚇？真係幾好喎，咁啊嚇，咁你一見到人哋埋嚟睇下你跳舞嘅時候，你應該有咁嘅音先得嘅喎。多謝你啊，咁啊，祝福你啊，咁啊，咁人哋覺得哇，呢個人幾好人喎，係咪啊？都好重要㗎。咁你一睇到咧，又為你感恩。頭先咧愛玲咧分享嘅時候咧，佢咪話佢每次跳舞都好開心嘅，係咪啊？其實你能夠跳一喐，隻手可以喐，隻腳可以跳，同我協調咧，應該真係感恩嘅。話俾你知。嗱，譬如話咧，我唔好話你幾多歲啊，係咪先嚇？喺你細個嘅時候，如果嗰個人有6字頭嘅話咧，你覺得佢好老啊？
但今日你唔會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好感恩啊？係咪？人哋話你咁樣算嘅啦咩？係啊，哇真唔似喎，要你4字頭添咁啊，係咪好重要咧？所以呢個係呢個真係真相嚟㗎，唔係我亂咁講嘅真相嚟㗎，咁啊，所以睇到咧，你能夠講啲好嘅説話嘅時候咧，係鼓勵自己嘅鼓勵人喎。因為如果你喺鼓勵當中嘅話咧，呢個鼓勵嘅能力係彼此影響。因為神嘅裏邊咧，你用嘅能力咧係彼此影響，所以唔好立亂鬧人喎。你鬧人嘅時候咧，跟住每人就俾人鬧翻嚟㗎咯喎，咁嚇。呢個係一個屬靈嘅定律嚟㗎，咁嚇。亦都喺調味嘅啲層面裏邊咧嚇，能夠聆聽人哋講嘢咧都好緊要，識聽人哋講嘢都好重要。即係對方會覺得你幾尊重佢，係咪啊？即係咧特別咧話琴日咧你有嚟睇我，你跳操喎咁啊，即係多謝你啊咁嚇。你有見到我頭先琴日有嚟咩？係啊咁啊嚇。咁所以咧其實咧能夠留意人哋啊，聆聽人哋講嘢咧，都係一個咧好好傳福音嘅機會嚟嘅喎。好啦，你睇下防腐啦。嗱，防腐咧係講緊咧鼓勵人，即係令到人咧能夠去提升佢自己嘅能力嘅。譬如話咧，有啲人咧覺得自卑嘅，覺得自己有啲就唔得啊，嗰樣又唔得啊咁，你就咧同佢講：你看父賜給我是何等嘅慈愛，使我即係稱為神嘅兒女。唔係話你看父賜給我是何等嘅慈愛，使我都要稱為神嘅兒女。唔係，你看，你睇下，好重要㗎。父賜給我哋係何等嘅慈愛，使我都要稱為神嘅仔女。佢話神嘅仔女點解會神嘅仔女咧？咁就同佢講個福音咯，係咪啊？因為你信咗耶穌就成為神嘅仔女啦，係咪啊？見到人哋憂憂愁愁嘅咁啊嚇，有啲人咧覺得之後點解你咁開心跳舞嘅啫咁嚇，佢可能唔知嘅喎。於是咧你同佢講，佢話咧靠著耶穌俾我哋嘅喜樂咧係我哋嘅力量嚟嘅咁啊，應當一無掛慮，咩都可以講俾神知㗎咁啊嚇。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你就能夠起咗一個咧鼓勵人嘅作用。有時候啲人咧，即係譬如話咧，佢即係有病嘅時候咧，佢就俾羨慕人識得跳舞嘅。咁你就算有病都好，話俾你聽，病唔一定負一負面，冇搞錯，係有困難，但你都可以若無其事咁過㗎。睇下你嘅睇法係點樣嘅啫咁啊。咁我哋求神幫助我哋咯，因為信神嘅人咧，你一定要注意你嘅心靈健康好重要。信神咧唔係用你嘅手嚟嘅信嘅，第一個係用你嘅心靈嚟嘅信。因為天國喺邊度啊？天國喺你嘅心裏邊㗎嘛，係咪啊？所以關顧自己心靈健康係好重要啊！好啦，又睇下啦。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神又話俾我哋知喎，佢話我哋係世上嘅光。嗱，講到光嘅時候咧，個光一出就照亮旁邊好多嘅嘢㗎啦，咁啊。咁所以你所表達出嚟嘅嘢咧，人哋會睇到嘅時候咧，係會影響佢。咁所以我哋咧，當我哋咧嚟去跳操嘅時候咧，你會睇到咧，你跟住音樂咁嚟講噶嘛，係咪啊？我見到你個個都口噏噏咁樣嚟講緊神嘅説話噶嘛。咁你睇到咧喺口中嘅呢啲講説話裏邊，你心裏又讚美神嘅裏邊咧，你自不然咧係有喜樂平安嘅。呢喜樂平安就唔係因為我哋扮出嚟，係因為聖靈喺我哋嘅心裏邊，即係俾我哋睇到數緊神嘅大能、神嘅接納、神嘅恩待我哋。咁你就開始喺你嘅靈裏邊都開始開心嘅咁嚇，同跳啲廣場舞咧係唔同嘅喎。廣場舞咧係要人哋欣賞佢嘅，特登俾人哋睇到佢，或者佢自己欣賞自己嘅。但係跳讚美操咧係好唔同嘅，就係話你係向緊神咧表達你自己嘅。所以呢一種咧身體語言咧係好重要嘅，你唔可以扮到出嚟嘅。即係等於你聽到我講嘢嘅時候咧嚇，你唔會覺得我喺度做緊戲㗎嘛，係咪先？係咯，你而家覺得。即係你見到我啲好認真同你講緊嘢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咧，其實咧喺呢啲過程裏邊咧嚇，我哋應該好好咧嚟到去鍛鍊自己嘅。即係話，當你嚟到去睇到神咧俾我哋有機會嚟到去跳舞嘅時候咧，嚟到你睇到你嘅表達嘅時候咧，我哋應該好感恩嘅，因為神願意俾能力我哋咯。聖靈嘅工作咧就係俾我哋咧能夠渴求做得好啲嘅嘢，榮耀上帝嘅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睇到呢個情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緊記啦。我哋個動力點可以持久落去咧？因為耶穌話乜？人點燈不放在斗底下啊嘛，乃放喺燈台上啊嘛。呢盞燈咧係要點嘅，就唔係好似我哋噼啪掣咁樣嘅，係要點嘅。
意思即係話咧有油喺裏邊。有一隻歌大家唔知聽唔聽過啦，佢話我的燈需要有救恩主上知，係咪啊？使我燈更不斷發光芒咁啊！就因為你有油嘅時候咧，你先都可以發光芒嘅。咁但係呢啲油咧係會燒晒，會燒盡嘅，要不斷加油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我哋彼此嘅工作嘅裏邊咧嚇，彼此鼓勵係好重要啊。同埋咧，你要知道咧，我哋要加油咧，喺邊度加油咧？就喺神嘅話語裏邊嘅加油咯，喺呢個教會裏邊嘅學習有加油咯，喺彼此嘅禱告嘅裏邊咧有加油咯，係咪啊？就唔好話咧，我自己識咗就算咗啦，唔係，係不斷加油。佢講到呢盞燈咧係會燒盡嘅，但係神咧會不斷加油俾我哋嘅，俾我哋能夠咧為主作更大嘅工作嘅咁啊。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預備咧係好緊要，因為你可能接觸到好多陌生人咧，埋嚟睇下你究竟做咩嘢咧咁啊，有唔開心嘅呢班人咁啊，咁點樣可以咧同一齊整喎咁啊？哇！真係幾好喎，跳得咁啊，又即係咧係覺得好自然喎，又唔會話咧覺得好似咧就唔知自己點樣咁樣喎咁啊！啲人咧係會覺得咧係有一種讚美喺裏邊，不過可能都係佢哋咧未曾先咧去表達呢一樣嘢。呢樣嘢就係咧，你嘅點解有喜樂平安嘅咧咁啊？點解你咁可以咧咁開心嚟跳咧咁啊？係呢你唔使煮飯咁喺屋企咁啊！好多時都話你唔使煮飯㗎，你哋咁啊，唔使湊仔㗎咁啊！咁你就咧我安排好晒咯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嘅仔女話，我啲仔女都係咁跳啫，咁啊咪更加之好咯，係咪先？咁所以既然而家你咁嘅話咧，預備咧係好緊要，你要預備。因為預備啲乜嘢？預備點解同人哋講咧咁啊嚇？預備係同人哋講好重要嘅。譬如人哋埋嚟睇你，咁你係一句祝福你啊咁啊嚇，祝福你係咪好重要啊？佢覺得祝福我乜嘢啊咁啊？祝福你喜樂平安咯咁啊嚇。係呢一個咧，譬如啲細路仔，細路仔最重要祝福佢啲乜？4大讀書方向：一有聰明學習，有智慧表達，有理解力。好記性，咁就第一㗎啦，話俾你知，好重要㗎。一速有呢個，我寫咗喺度就俾你嘅，你要背熟佢，咁人聽到好開心㗎，俾你知。因為咧佢只係話咧，真係啲細路啦，辛苦咯，讀書讀到真係頭都暈晒啦，又佢哋打機點咯咁啊，你好具體祝福佢嘅。如果我今日俾張紙仔你啦，係因為你一定要作好預備，因為你都幾矚目㗎做嘅嘢。唔可以即係話人哋埋嚟同你跳嘅時候咧，你就真係睇你跳嘅時候咧，你覺得摸佢咁就算數。你要講嘢，你係鹽嚟噶嘛，你可以將信息帶俾佢哋，讓佢哋嘅生活更加挑旺咗嘅。你係光嚟噶嘛，係將你所持有嘅咧係光照佢哋，讓佢啲渴求同樣可以得着嘅咁啊。咁呢個就係咧你應該要預備㗎啦咁啊。嗱，祝福你啊，譬如嗰啲唔係細路啦，係大嗰啲㗎啦。即係睇佢都有到，即係咧係咧20歲頭㗎啦。你祝福佢作首不作尾，居上不居下。聖經嚟嘅呢啲，每個人唔使作㗎。即係作首不作尾，居上不居下。有一次咧，我喺間教會裏邊咧講完主日崇拜之後，嗰個傳道人出嚟接觸我，陳太你可唔可以祝福下我哋啲青年人啊咁啊？佢哋謝謝地啊咁。我話好啊，咁我去啦咁嚇。咁見到佢真係謝謝地喎，咁我同佢祈禱啦咁。我哋奉主名祝福佢哋，作首不作尾，居上不居下。哇！當堂咧，成個個都落晒，我起個頭喎，好似冇聽過呢句説話咁樣喎。咁啊講祈禱咪走啦。咁佢傳到嚟關我啦。喂，陳太你嗰句説話咧咩首尾尾嗰個咧喺邊度嚟㗎咁啊？我咪就喺《申命記》咯，《申命記》28章14節咁上下啦，你廢抄下啦咁啊。係咧，呢句説話咧係讓我哋嘅青年人聽到嘅時候咧係好開心嘅。因為今日其實好多時咧，佢哋都會覺得，都唔知點樣可以做嘢做得佢好啲咯咁啊！你祝福佢，有人肯栽培佢係好重要啊！以前你後生嗰陣時，即係我後生嗰時啦，我阿婆就話：祝福你出路遇貴人啦咁啊！有冇聽過啊？係咪啊？今日我哋就唔可以講出路遇貴人噶嘛，係咪先？呢句唔係聖經嚟噶嘛，你就係同佢講：作首不作尾，居上不居下。係有睇到鼓勵人嘅時候咧日子如何，力量也必如何，就個都識啦，咪呢一句。好啦，有時啲人咧佢都唔係太過可以明白嘅，有時啲嘢
咁你就俾一啲咧佢容易理解啲啦。百事順利冇好啊？百事順利咪聖經嚟㗎？係啊，喺呢個出埃及咪喺呢一個創世記39章啊。因為約瑟咧同耶和華同在，耶和華就同約瑟同在，所以約瑟係點啊？百事順利，因為有神咧同佢一齊。好啦，有時啲人咧就諗，你哋好啦，咁開心，諗起將來唔知點咯。嗱，你要知道，你即係話嗱，聖經咁教我哋嘅，佢話咧叫我哋咧諗24小時就好㗎啦，唔好諗咁遠，一天難處，一天當就夠啦。啱頭先唱嗰隻歌係咪啊？一天難處，一天當就夠啦。如果身體真係有唔舒服嘅話咧，一起身唔咗我禱告，求主俾我有足夠恩典過一日，一日好啦唔好咁多啊！求主俾我有足夠恩典過一日，即係過今日就得啦。好啦，瞓覺嗰時咧就感謝神，祝福聽日好過今日，咁就大覺瞓啦，係咪啊？咁就讓一啲喺困難裏邊嘅人咧，佢有動力啊，即係可以知道，可以咁喎，神都聽喎。嗱，呢個就係福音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福音就係好實踐喺我哋生活個裏邊，就唔一定話你未信耶穌你先聽到福音。你信耶穌你都聽福音㗎，福音唔係淨係話未信耶穌嘅人聽㗎。天國嘅好信息係不斷咁嚟操練嘅，操練之後你可以實踐喺你嘅生活裏邊嘅時候咧，咁你咪可以祝福其他人咯，你可以鼓勵自己喎，係咪好重要啊？有啲咩困難都好唔使怕，人可以向上帝禱告，就係咧你可以鼓勵佢嚟祈禱啦，咁啊嚇。咁所以今日呢個信息嘅裏邊咧嚇，你聽到啲人咧聽到你講嘢嘅時候咧，佢覺得幾好喎咁，一俾人岌頭就話幾好喎，好答你嘅喎。幾好喎咁嚇，你就捉住佢啦。所以你信耶穌咯信耶穌係啊，好簡單啫。我一句你一句，講出呢個禱告之後，你就信咗耶穌噶啦，因為恩典嚟咯。你可能唔識祈噶啦，我教你祈啊，我一句你一句啊，咁就帶你去信耶穌噶啦。咁你睇到呢個情況裏邊咧，唔係話佢信咗耶穌就搞掂，而係即係話咧，佢信咗耶穌之後咧，你喺你跳操嘅過程裏邊咧。你能夠咧嚟到去傳揚福音咧，咪實踐到出嚟咧，其實好重要。咁我盼望咧喺個信息裏邊啦嚇，你記住，你係鹽，係會令到人活得更加之好㗎。你煲一煲湯，你冇鹽係咪啊？寡啲啊嗰啲味道，攞鹽咧唔同㗎喎。你能夠令到其他人好啲嘅，你係世界嘅光，可以照亮其他人，將一啲咧都唔知道點樣嘅人咧，可以帶到去耶穌嘅當中嘅。咁盼望咧，主大大使用大家，好唔好啊？祝福你隔離嗰個人啦，真係祝福你蒙神大大使用，世世代代平安。好啦，天父咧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你福音嘅大能，俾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經歷你嘅賞賜。今日咧，我哋唔單止我哋領人歸主，仲要我哋活出福音嘅真實，實踐福音嘅真實。願主咧幫助我哋喺讚美操群體嘅裏邊，能夠蒙上帝大大嘅使用，能夠呢個世代裏邊咧發光發熱。我哋感謝神，願你大大使用我哋，奉主耶穌基督聖名求，阿門。